Hello，各位馬迷朋友，大家好！咁又係贏馬三寶嘅時間。咁睇翻啱啱嘅大賽日子啦，咁其實喺觀塘體驗店都叫做有啲斬獲嘅。咁自己嘅 tips 啦、心水啦，亦都係唔錯嘅。咁呢條係我自己買嘅過關啦。咁就呢個第五場過落第十場，咁自己全日重心就係第十場嘅呢個開心指數。咁亦都順利係贏咗馬嘅。咁呢條買法咧就係連贏嘅位置 Q 二穿三，咁啊三隻鐵角。咁可以靈活玩馬100蚊嘅，咁可以參考下呢啲買法啦，甚至你話淨係買位置 Q 都 OK 嘅。咁啊，跟住呢個係另外一位朋友啦，要跟買就係買100蚊嘅啫，就收700蚊。咁另外呢位朋友啦，咁啊跟咗個表入邊一隻比較冷門嘅馬匹啦，咁我自己又超輕鬆做膽嘅，咁我第三選就係呢隻超易穩，咁就買咗獨贏及位置嘅。咁另外呢位朋友就買咗條簡單嘅啦，咁啊就連贏嘅位置 Q 就6倍啦，就過落去下邊4隻，咁啊24注，咁就買咗100，其實你當買5蚊啦，120蚊啦。咁啊，其實如果隻大回報臨尾過咗隻哥倫布嘅話咧，咁啊呢條飛咧就2000幾蚊㗎最少，因為嗰條位置 Q 係60幾倍，我印象中係。咁啊，呢條係我自己喺群組都有 share 嘅一個 Marty 啦，咁我自己亦都有買到嘅。咁就呢條啦。咁啊頭關兩膽三腳啦，尾關就係7隻複式，咁其實都係105蚊。咁大家可以參考下呢一個方法。咁如果有一場其中有2隻膽，咁當買位置 Q 咯。咁下邊有7隻，其實個機會嗰個命中率咧，亦都提高咗嘅。咁啊呢個就另外一位朋友啦，咁啊攞咗我頭關嘅另外一場信心啦，咁就係357啦。呢個威武年代去拖2隻啦，咁另外就嘉應高升搭落去驕陽明區，竟然都有呢個嘅4倍正 Q， 亦都非常好分嘅，咁6倍回報㗎啦呢度。咁啊呢位朋友就攞我3、4雙膽，咁然後就拖幾隻腳買呢個 Marty 啦。咁尾關佢有同我講佢好中意嗰隻開心勇區啊，喺觀塘現場嗰時，咁啊。下邊都拖好多隻腳㗎啦，咁其實1蚊買都係200零蚊嘅啫，咁啊收咗7000幾，10蚊就派呢個7萬幾嘅。主要就係尾嗰場咧，其實嗰啲豐盛啊、一起美麗啊、一定超嗰啲熱門冇咗啦，咁都好犀利嘅，佢哋做呢啲飛出嚟。咁啊，另外一口 Marty 啦，見到臨場報飛嗰陣時，嗰隻鼓浪好友就落飛啦，咁啊攞嚟做膽拖幾隻腳啦。咁下邊又攞翻自己一對中意嘅馬，咁啊3、5一對，然後拖幾隻腳，1蚊都係126蚊嘅啫。咁其實係俾一啲飛數大家睇，其實唔係話晒命定點樣，其實係俾大家一啲唔同嘅投注方法啦。咁原來100零蚊可以有咁嘅效果嘅喎。咁大家有時有自己一啲心水嘅馬匹咧，都可以製造一啲神飛出嚟啊！咁我哋講下今日嘅賽事先。咁首先第一關中意嘅賽事就係第3場嘅3號團結勇士。咁上次都攞咗嚟做膽㗎啦。咁原因都同上次差唔多啦。咁其實睇翻今季季初，咁其實都係同啲冠金旗啦、俏眼光啊、勇者為王嗰啲，其實一啲好好表現嘅馬匹跑啦。咁前一場其實你都贏咗隻狐狸拍檔，咁嗰隻再出亦都保中㗎啦。咁上場一轉過嚟谷草，咁排過一檔，恰一啲弱嘅對手啦。咁其實都係彈甩咗後邊嘅馬匹成個半馬位，咁其實亦都係順利贏馬嘅。咁後邊嘅馬匹其實你見到譬如真旺嗰啲再出沙田，咁其實都有個第3名。咁另外再睇埋呢一場嘅賽事嗰個總時間咧係前快後快嘅，咁啊46秒19啦，咁然後總時間係1分9秒66，咁亦都快過當日第3班呢個精彩進帳好接拍太子嘅一場賽事啦。咁啊呢3隻其實排咗係3班呢個1200米，今日即係嚟緊今日都有跑呢個，其實就要注意下值唔值得投注啦呢3隻馬匹。咁一陣呢場嘅第4名亦都係我另外嘅一隻重心嚟嘅。咁啲配腳方面啦，咁其實好多人都講緊隻長勝力區啦，咁但係睇翻今次啲功夫咧就冇上從化啦，咁就放緩咗啲啦。咁另外就係本身佢今次連一課游水都冇嘅，過往其實都會上下從化係游下水啦。咁另外再睇埋啦，當日嘅時間其實係前慢後慢嘅，佢末段追落去嗰2段時間咧，亦都唔算話真係好叻嘅。你甚至末段嘅時間比良區好友仲要慢，咁已經跑啱晒㗎啦。咁我就覺得潘頓騎咁你而家33蚊就有啲偏熱啦呢隻馬，咁最多攞嚟做一啲 T 腳嘅一個配腳啦。咁 Q 我都未必會拖㗎，咁我 Q 可能會拖翻呢隻路程專家啦，
自合拍，咁同埋呢隻2號嘅巴閉王，咁呢隻其實早前喺3班亦都跑呢個谷草1000，咁啊跑咗2個第4，咁上場嚟到孭頂榜，亦都係跑呢個1200嘅，咁都跑咗第4，就輸2個嚟馬位，就係團結勇士嗰組。咁我今次咧就攞翻呢一組嘅賽事嚟買嘅。咁另外隻千杯競典啦，咁啊上季亦都係4班度贏過馬啦，咁今次都叫做減分減夠落翻嚟㗎啦，咁啊又跑1000直路1000，咁啊搞嚟搞去，最後都減夠分啦而家。咁啊今次唯一擔心就係個10檔嘅啫，咁但係用阿黃志雲減呢5磅咧，咁啊相信係有啲幫助嘅，咁亦都可以係納入做一個配腳啊。好，咁第2關啊，就係第4場嘅4班1000米啦。咁我自己就攆咗好耐呢一場啦。咁其實我先講下，譬如話中環精英，咁其實上次跑完就氣管有血啦，咁就缺貨缺咗4日啦。咁其實隻馬咧今季咧轉咗馬房之後咧，其實都唔同晒啊，冇游到水啦。咁我就睇翻佢最近呢2場，其實都叫做冇乜點樣跑錯，咁但係擺前面亦都係跑到啱晒㗎啦。咁縱使啱啱呢個集你話試咗個第2啦，我暫時都唔會揀呢啲馬住啦。咁啊70幾蚊。咁另外第2隻就係呢隻超強60啦，咁有少少擔心嘅啫。咁就係話佢今次連上從化係一課游水都冇嘅。咁上次跑落去雖然話11檔，咁但係未至於話輸2個幾馬位啦。以佢今季嘅表現嚟講，咁但係我覺得譬如話你4連環嘅配腳嚟講可以拖翻，咁但係你話買獨贏咧4.3倍咧，我就唔係好建議嘅。咁我自己就介紹翻呢隻11號嘅枕頭之星啦。呢隻馬其實之前啲晨操基本上都冇咩睇㗎啦。咁跑落去亦都係感覺上，好似都未上力啦咁嗰啲。咁但係自從嚟咗谷草呢幾鋪啦，咁啊1200啊1000咁啦，其實你見到佢嗰啲名次咧都喺度遞增緊嘅。咁尤其呢3鋪谷草1000啦。好，咁睇翻其實上一場啦，咁其實佢全程咧都係一個中間位啦。當佢準備入直路咧，想拉出去追嘅時候咧，首先俾嗰隻凝聚美麗咧就封咗一下嘅，咁然後再俾嗰隻超強60咧，亦都再封咗一下。咁佢其實基本上攞位咧，係攞到好後，佢先有位再衝一段上嚟。咁跑咗第4嘅啫。咁睇翻最近佢試咗個大閘啦，亦都係贏4個幾馬位。雖然話後邊啲馬咧都比較一般，咁但係其實睇翻當日嗰個時間咧，其實亦都唔太差嘅。咁另外啦，咁埋門呢1-2課嘅呢個快跳啦，咁你可以對比翻之前11月份嘅一啲快跳，咁見到隻馬咧，其實亦都係嗰個模式啊，佢嗰個身咧，亦都係樣壯咗好多啊，基本上係落腳亦都有力啦。咁縱使排個8檔啦，咁我覺得佢今次只要順利放出嚟咧，亦都係有一定嘅爭勝機會啦。咁配腳方面啦，咁凝聚美麗其實都係枕住穩定嘅。咁啊，唔知點解有時候跑泥地，有時候跑谷草啦。咁啊，始終都係谷草真係暫時係佢嘅夜馬路程啦。咁啊，呢個路程跑咗3次都係1 win 1 Q 嘅。另外品德寶寶，咁啊呢隻馬可能都開竅咗㗎啦。咁亦都係攞到1 win 1 Q 嘅。咁啊，縱使佢而家個磅重咗啲啦，咁佢今次排個3檔咧，咁我覺得都要包翻呢隻馬嘅。咁大冷門方面啊，咁啊配腳會諗下隻交學費啦。咁其實呢隻馬本身係3班咧，曾經都咁啊展現過一啲後勁俾大家睇啦。咁尤其呢一場上季季尾啦，咁同呢個3班馬嘅呢個燭光晚餐啊、狀元及第呢啲咧，亦都係11檔咧追咗上嚟，咁啊輸3個馬位嘅啫。咁今季其中有一場咧，又係呢個谷草1000米，咁其實就係呢個蝕咗少少個步速啦。咁其實輸俾人和家興年年幸運嘅。咁嗰陣時就係阿無險東騎啦。咁今次其實就落到嚟呢個班，亦都係再減多少少分嚟到呢個56分咧，用呢個大師傅麥文堅，咁睇下可唔可以試出彩虹啦。咁而家有33倍咧，如果佢入到嚟第3名，其實個位置 Q 咧，亦都相當好分嘅。好，咁跟住就到呢個嘅第7場3班1200米啦。咁我重心就係呢個12號嘅太太精神啦。咁頭先亦都講過啦，上一場嘅呢個精彩進帳咧，咁其實真係有少少懷疑啦。上次賺晒啲慢步速啦，咁始終其實近呢3場賽事佢都係加埋都加咗10零分㗎啦。咁其實依家嚟到呢個班呢個3班，其實都贏咗一場咧。咁睇下佢仲有冇進步啦。不過我就會揀翻呢隻太太精神。咁個原因就係其實佢本身就係1200米起家㗎啦，咁其實中間就一路試啲1里啊、1400啊，甚至上次跑埋1800，咁亦都唔係好成功嘅。咁上一次一落翻嚟啦，咁就係跑精彩進帳嗰場賽事咧，咁啊個騎師咧就跌咗馬邊，咁最後亦都蝕咗個步速咧，就追翻上嚟個第4嘅。
咁啊，卓約翰用合作愉快嘅艾兆禮啦，咁其實睇下可唔可以幫下呢隻馬打開勝門啦，因為其實都有一段時間冇贏馬㗎啦呢隻馬匹。咁另外配腳方面啊，咁我自己就會再買多次乘數表啦，因為其實主要都係睇翻11月26號呢場嘅216場次啦。咁其實睇翻佢成紮馬一齊過終點咧，其實頭尾都係相差3個馬位嘅。咁如果佢唔係前面受阻咧，相信其實佢嗰個名次咧會係頭5名甚至頭4名係過終點啦。咁其實睇翻近呢2次賽事，其實佢都跑咗第5、第6啦。咁我覺得隻馬嗰個神貨啊，亦都係繼續進步緊嘅。咁今次排個4檔，咁呢啲馬今次10倍，其實亦都係近呢幾次嚟講係比較有票數嘅一次啦。咁我就會做一個次選嘅。咁另外上次一落4班做翻個超快時間贏馬嘅呢隻幸運星球，咁我亦都係我嘅第3選啦。咁睇翻當日佢嘅時間係1分9秒37啦。咁尾場其實佢仲快過升上第3班嘅呢個三軍勇將啊、津士神嗰啲咁嘅時間，加州本事嗰啲都係今季表現唔錯嘅馬匹啦。咁我就納入翻做一個嘅配腳嘅。咁另外就精彩進帳啦，話晒上次都叫做贏馬，咁我覺得係包翻啦，都好合理嘅。咁但係如果講 Q 咧，我就12拖4-5啦，咁就搏好分少少嘅。另外最後一場啦，亦都係我升到嘅大題啦。咁我今次又寫咗呢隻嘅粵港之區啦。咁頭先都提過精彩進帳嗰場嘅賽事啦。咁太子嗰場就跑第3啦。咁好節拍咧就跑第2。咁呢兩隻咧上次係賺咗步速嘅。咁太子今次就1檔就變咗10檔。咁我就暫時都唔揀住噶啦，除非你話4連環我先拖埋嘅啫。咁好節拍，咁就其實叫做近場水準啦，暫時上咗嚟呢個班好似停止咗進步咁樣。咁而家6.2配1.8嘅位置，咁我就會諗下其他馬匹啦。呢隻粵港之區就喺香港都係跑咗2次嘅啫。咁第一次就係正就係頭先乘數表講嗰場啦。咁如果佢唔係入直路嘅時候前面受阻咧，其實基本上佢有機會一鳴驚人，其實係衝過晒啲對手嘅。你見到佢個末段都係做緊22秒80，其實好誇張嘅。咁啱啱嗰場喺沙田啊，咁亦都10幾倍啦。咁對住呢個寶駿啊、健力寶嗰場其實係極慢步速嚟啦，咁慢咗半秒鐘嘅第2段。咁佢其實沿途咧都係呢個3碟，基本上冇遮擋嘅。咁但係竟然可以跟住啲主馬群翻嚟，都係輸3個零馬位。咁附近嗰啲嘅金創福威啦，譬如話嗰啲紫荊盛世啊、歲歲有福啊，呢一組馬咧，其實嗰個水準咧亦都唔低嘅。今次你翻嚟呢邊谷草啦，咁排個7檔。潘頓索騎啦，我哋叫咁佢最終嗰個目標咧，都係個150萬嘅特別獎金嘅。咁睇翻佢其實近期試呢課集啦，咁亦都係贏呢隻鴻運帝王同埋呢隻精算暴雪，佢基本上都唔係話死推爛推嗰啲嘅，咁輕鬆係逐段加速咧，而係過嘅，亦都係嗰個餘勢咧，亦都係非常之好啊！咁睇翻佢最近嘅晨操啦，同佢之前嗰2-3課晨操比較咧，其實隻馬根本亦都係靚咗好多噶啦。咁簡簡單單啦，到贏級位置過一注啦。咁甚至前面可能如果有啲場次我中意嘅過關咧，亦都可以射落嚟呢一場嘅。好，咁重複翻今次嘅心水啦，有第3場3號嘅團結勇士，第4場11號嘅枕頭之星，第7場12號嘅太太精神，同埋第9場嘅10號粵港之區，祝大家好運。好多謝大家留意之餘咧，咁都係宣傳下啦。咁小弟有個WhatsApp 嘅群組啦，咁有 IG 啦同 Facebook 嘅，咁歡迎大家係訂閱啦、宣傳啦同埋分享啦。係啦，多謝大家先。咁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